大家好，我係家和老師。咁大家咧都讀過蘇軾念奴嬌呢度咧，赤壁懷古裏邊咧，佢有一個嘅名詞話叫做羽扇綸巾。究竟佢係指周瑜啊，定係諸葛亮咧？咁咧今日同大家探討下呢個嘅古啦。咁我哋簡單啲講翻，如果用教育處咧，佢俾咗一個咧都叫做清楚嘅概念喎，所以大家如果考試咧溫習呢個比較簡單啲啦。佢講出咗羽扇綸巾呢個嘅形象咧，就係描寫周瑜手搖一個嘅羽扇，頭戴呢個關巾，談笑自若。咁於是乎咧喺從容之間咧打敗曹軍喎。咁見到佢嗰種嘅軍事才能同埋儒將嘅風範。好啦。咁佢亦都有第二個講法喎，咁佢話啦，嗱呢個典故咧就出於東晉啊，呢個咧裴啟啊，佢嘅羽林啊，咁啊講到咧諸葛亮同晉宣帝決戰喺個衛兵嘅時候咧，佢嘅形象就成數據咁啊着角巾，手揮白羽扇啦，咁呢個咧好多時間咧就啱啱咧可以啊就。認為呢個地方咧可以同個蜀軍領袖諸葛亮啊解作諸葛亮似乎合適啲喎，就可以呼應啊呢首詞裏邊一時多少豪傑啊嘛，咁啊增加咗詞嘅內涵，亦都可以咧我哋所講到咧比較上咧將嗰個嘅詞嘅呼應做得好啲。咁但係如果我哋教育處話解作周瑜咧就主題集中啲，情意貫注直下，咁佢講法咧都幾完備。好啦。咁就主兩說咧，咁我哋睇下佢嘅來源先咯噃。其實咧，吳其堯先生啊喺佢個篇文章《羽扇綸巾》究竟指的是誰咧，就已經有正反嘅論述啦。嗱，佢先引述咗上海詞書嘅講法，咁話啦，呢個咧大家睇到係嘛？羽扇綸巾咧，其實咧佢用肖像係嘛？肖像描寫咧，講到呢一個周瑜嗰種嘅裝束好儒雅嘅風度翩翩嘅噃，繃巾咧青絲帶嘅頭巾。咁啊，呢個咧其實佢特別強調一點就係，其實唔係淨係諸葛亮喎，三國以來啊，儒將常有一種打扮嘅，而咁種打扮更加見到咧周瑜臨戰嘅瀟灑從容啊。講到呢次戰爭咧，已經咧胸有成竹啊，運操勝券。咁呢個咧亦都係咧大家咧比較一般咧接受嘅講法嚟㗎。咁而嘉盈教授咧，咁佢都有一個嘅補充嘅喎。佢話咧，周瑜當年呢個儒將風流嘅姿態咧，羽扇綸巾。咁啊，其實咧，大家咧因為而家習慣咗係諸葛亮係咁啊嘛。咁但係其實喺魏晉之間咧，一啲嘅儒將風流人物都係咁嘅噃，係嘛？咁呢度佢話點解會咁寫佢咧？首詞裏邊就因為咧呢個咧佢強調佢唔係淨係一個武夫啊，仲有一個讀書嘅儒將。咁啊，再咧佢都係引做咗晉書裏邊嘅顧榮傳啦、謝曼傳啦，咁啊係其實都羽扇綸巾咧係當時儒將一般嘅裝束㗎。咁佢話咧，如果咧根據詞論咧，咁於是咧遙想恭緊當年一路直下都講緊周瑜咧，咁先好㗎。突然間變咗諸葛亮咧，就斷咗文氣咯噃。好啦，咁但係另一位學者周先生周本循先生咧，佢就咁樣講法啦。佢咧就亦都係精引咗羽林同埋蜀志嘅講法個噃。佢話描寫諸葛亮咧，通常真係用呢一個叫角巾羽扇，係嘛？咁角巾羽扇咧，無一係例外嘅噃。佢仲犀利，佢引埋蘇軾嘅呢個佢嘅詩啊，佢唔單止係詞，仲有詩做一個本證。佢話你睇下蘇軾蘇東坡都話：書生古亦有戰陣，係嘛？角羽巾扇揮三軍。咁呢個好明顯啦。如果個詩題叫做見為劉皇氏書樓，咁啊見為係蜀地喎。咁蜀即係蜀上諸葛亮啦。咁呢個好明顯咧，通常就角扇間呢個個巾扇咧，似乎真係講諸葛亮會比較多。好啦。進一步嚟講咧，周先生就按照嘅詞律話到啦。咁樣我哋點樣依解釋會比較好啲咧？佢話而家一般嚟講係嘛，羽扇繸巾談笑，咁有啲版本叫處7個字為句嘅。佢話咧，哎呀，我哋唔應該咧就係一個即係話好多時間嘅斷句咧要合理啲喎。佢話咧，大家睇到音律嘅需要咧，呢度其實省咗一個嘅語字嘅噃，係嘛？咁如果補足成句嘅意思就係咧，周瑜就同呢個諸葛亮喺談笑之間咧，就成就咗破曹嘅大業啦，係嘛？個大業啦。
即係話咧，呢個咧羽扇繭軍其實係講緊諸葛亮噶噃，係嘛？咁咧呢個講法咧，似乎就回應咗上文裏邊嘅一時多少豪傑啦。好。咁啊，第二樣嘢啦，咁佢話咧嗱，上文有多少豪傑啊嘛，就係講到咁呢度咧，既然因為周瑜同埋呢個嘅諸葛啊，佢哋呢度咧，其實大家睇到你要有個照應啊嘛，多少豪傑就唔係指一個㗎，咁啊講埋周瑜、既生瑜啊、何生亮咧做對應，就似乎更加合意啦。佢話雄姿英發強調周瑜嘅英武噃，係嘛？羽扇繭巾就睇到咧諸葛嘅瀟灑，咁用咗雙影成瑞就似乎更加合適。咁我覺得如果雄姿英發同羽扇繭巾咧，似乎好難協調嘅。不過呢個講法咧，我哋都覺得係即係相確嘅噃。好啦，咁另一位張廣祥老師啦，佢都好有心喎。佢話咧，亦都係講到佢嘅論點同上述都有啲相近嘅喎。佢話咧，嗱，羽扇繭巾咧就係魏晉時候一般人嗰個嘅服飾嚟嘅噃，唔係諸葛亮首創啊，亦都唔係佢專利啊。魏晉時代咧，好多人都係咁嘅喎。嗱，好似用翻上文已經講過嘅顧榮啦，係嘛？就話嚟講謝曼咧都係咁樣樣嘅噃。好啦，由此佢得出個結論啊。佢話咧，所以咧，筆者即係認為啊，根據詞人嘅依據，當時嘅時尚而塑造出嚟嘅羽扇繭巾嘅周瑜形象咧，嗱，佢用歷史嘅角度啊，佢符合歷史嘅真實嘅噃。羽扇繭巾作為諸葛亮嘅代名詞咧，咁其實似乎真係同唔係好，由於即係唔係好理解當時嘅史實所致嘅啫。嗱，咁我哋總觀咁多個講法咧，我就得出兩個意見啦。正如吳其先生嗰個思無達估啊嘛。如果咧着重文氣連貫咧，嗱，似乎如果講羽扇繭巾係呢一個關於周瑜咧，似乎就容易啲理解。但係如果作為呼應呼應或者叫映襯咧，咁呢個咧周先生周老師嘅講法咧，亦都可做一説嘅噃。咁第二啦，就係周瑜咧雄姿英發。同埋羽扇繭巾，我就覺得即好似吳老師都咁講話，其實都唔係喎，都可以協調嘅喎。試想下一個人身穿儒服啊，亦都可以打仗啊嘛。所謂文武雙全，談笑用兵啊嘛。唔知大家同唔同我意見咧？如果你同嘅比較一致我，或者同我談論喺個問題咧，如果你中意條片咧，記住多啲去點讚同埋留言。咁希望下次再同大家再探討其他嘅一啲嘅文化現象。今日講到先，拜拜。